嗱，依家問你哋一個冷知識啊，我哋而家國內買到嘅所有合資輪胎呢個牌子，究竟最早起廠嗰個係喺幾年起嘅呢？3、2、1 ，OK？ 你覺得理所當然，覺得佢好早就喺度，甚至同汽車嘅生產壽命差唔多，係咪？唔好意思啊，唔係好耐嘅咋。最早嗰間喺東北，95年落廠。咁我哋而家見到嘅所有輪胎牌子，究竟喺幾時佢哋入駐晒入嚟嘅呢？其實都唔係好耐嘅咋。06年前後，基本上我哋見到主流嘅合資輪胎牌子呢，都落戶喺國內起廠噶啦。咁啊，所以呢壇嘢其實都係20-30年歷史嘅啫。咁今日睇啲咩呢？今日睇下呢個黃色嘅 brand 啦。嗱，惡補啲歷史片先，你知唔知馬牌幾時嚟嘅呢？1871年嚟嘅。嗱，記住人哋都係叫大陸㗎，韓諾威搞嘅。06年嘅時候呢，馬牌係正式入中國市場啦。咁所以到依家20年，呢個亦都係今次搞活動嘅一個原因啦。仲有啲好盞鬼嘅嘢嘅。原來第一次有胎紋嘅輪胎呢，係喺1904年，都幾遠咗成100年啦。然後第一次做啲可拆嘅胎呢，係08年啊。第一次冇內胎嘅胎1943年。咁咪好似冇幾遠。好啦，呢一套胎你要認準啦，因為佢係第一套國產嘅馬牌輪胎，佢係 CC5。然後我哋之前用慣咗個6代系列呢，其實佢係16年上市嘅。當然有啲人以前見到嗰隻馬都會叫個馬牌，或者認錯咗佢係法拉利噶嘛，係咪？確保完呢一啲冇乜用嘅常識之後呢，帶你去睇下佢哋新店嘅佈局係點樣嘅先。好啦，我哋入嚟睇下究竟依家馬牌喺國內會見到邊啲常見嘅胎。咁首先睇呢度呢，佢哋有 UC7 啦，呢個裝咗啦，跟住 UX7 啦，呢個俾 SUV 裝啦。咁其實呢個都比較靜啊，所以如果你想買一套靜啲又 OK 好揸嘅呢，其實 UC7 係唔錯噶吓。咁跟住呢下邊呢一套 low 快就會有嘅啦，套係一套 off-road 嘅胎啦。即當然牧馬人都可以考慮下，係咪？呢一套我哋而家喺嗰個 Smart 上面我裝咗一套嘅，係最新嘅呢個 SC7。咁呢一套呢，其實大概等於咩呢？大概等於我哋可能換緊 PS4S 啦，套係一套比較性能嘅胎，所以佢哋叫旗艦運動胎。而且呢套胎離譜嘅係咩呢？我而家 Smart 裝緊，點解可以裝呢？佢入邊有隔音棉，所以電車都可以做到好靜，但係一樣好好劈。咁呢一套大概咩定位呢？大概就同米仔 PS5 咁樣啦。呢一套亦都係最新嘅7系列啊，比較運動啲嘅輪胎啦。呢兩套係我比較推薦嘅7系列嚟嘅。呢啲我哋南方人比較少見啊。NC7 啊，聽型號睇花紋都比較少見，因為呢一套係一套冬季胎嚟嘅。呢套帽都幾威啊 ！SC7 啊，睇下咁樣戴起身，你顯得佢係快啲嘅。而家其實佢哋都好多周邊嘢㗎啦，有衣服啦，有 T-shirt 啦，所以其實你睇得出馬牌都好多情緒價值嘅嘢。即係有啲想買呢個幾靚。嗱，唔好以為馬牌淨係得呢啲裝喺4隻轆上面嘅胎啊，2隻轆都一樣有㗎啦。原裝進口，有公路嘅自行車胎嘅，一 set 啦，俾你睇下，飛唔飛先？睇靚唔靚仔先。單車胎你估得到，呢啲你估唔估得到？唔好意思，馬牌有出機油㗎，呢個叫維響，呢隻銀裝嘅呢叫優響。咁呢啲呢都係佢哋出嘅機油啊。咁你亦都睇真啲啊，呢上面睇得到都好美國㗎，克萊斯勒啦、福特啦，估下邊個整嘅嚟？睇得到未？福斯油品，福斯油品啊！呢幾隻都係，咁我覺得機油已經過分啦，唔好意思。呢下邊仲有冷卻液嘅，冷卻液佢哋都有嘅，估唔估到？冷卻液、機油都有嘅馬牌。咁啊，除咗呢一啲之外呢，呢一啲都係常規嘢啦，大家都會知道佢有雨刮嘅。咁啊，所以點解你會見到有機油、冷卻液啊、雨刮啊，或者啲配套嘅周邊紀念品呢？因為呢一個門店呢，係而家馬牌想做一個新嘅旗艦形象店，所以佢會有輪胎主流嘅一啲配套啦，周邊嘅紀念品啦，包括新款嘅輪胎嘅展示啦，甚至單車胎你可以買得到。然後你再做一些保養，係嘛，都會覺得 fit 啊！間店睇真係幾靚，係咪？仲有啲仲衰嘅嘢啊，有道理去消費啊！跟我嚟啊！你睇下呢一度全部都係賣嘅，睇下呢壇嘢幾盞鬼啦，係一個袋嚟。跟住咧呢度係拉布布係咪？唔好意思啊，佢淨係賣佢件衫嘅。咁跟住呢一個嘢我係比較中意嘅，因為其實你就咁睇呢，佢係一件反光嘅馬甲嚟㗎啦，都幾型係嘛？見到呢度呢，佢就變成一個袋嗰個裝嘢嘅。所以呢壇嘢好盞鬼，因為佢下邊有套拉鏈咯，一拉起咗之後呢，變咗同呢個一樣嘅袋。所以呢件嘢好盞鬼，而且唔貴，120蚊唔使。SC7 加持啊，仲有呢啲真係我哋幾時整翻啲呢一種黃色元素嘅有用嘅嘢呢？呢啲係人中意啊！胎狀嘅貓窿啊，即係如果你將佢兩個咁樣嘅話呢，咁佢可以入咗去就唔使出嚟嘅，有道性消費啦。中意踢波嘅人啊，就整翻成 set 喺度啦，隨便買隻金波羅啦，黑色都有啊，佢仲係紀念版26年嘅添啊，打波你有得打，所以佢其實做咗好多周邊嘢，真係喺度獨利嘅。
但我覺得最實際係呢個啦，其他嗰啲都係情緒價值嘢啫，係咪先？嗱，咁今日呢一度比較正係咩呢？呢度有一條生產線嘅，咁啊最早就由原料開始講你聽，究竟一套呔係由乜嘢同乜嘢同乜嘢同埋乜嘢加埋一齊之後呢，佢可以變成一個完整嘅輪胎嘅，因為包括有比例俾你聽。合成完之後呢，佢就會變成一個膠坯噶啦。咁呢個膠坯有咩意義呢？大概就好似搓麵粉咁樣，攞齊啲料，搓咗嚿麵粉出嚟，然後就開始擠去整輪胎啦。咁啊由呢一度壓平咗份料之後呢，咁佢就嚟到呢度去做成型噶啦。咁啊其實呢度呢，做咗個分解圖嘅，等大家知得到呢一條呔應該點樣做成嘅。呢個就係我哋最熟嘅呔面啦，咁跟住入邊咧，其實係好多結構層嘅，令到呢條呔夠硬，你先開得到。所以佢唔係單純話有一嚿膠放喺度嘅，所以佢其實你咁樣睇到好多層啊，係咪？咁嚟到最入邊呢個就係我哋見到嘅呔膽啦。所以我哋見到嘅係咩呢？就係呢一面嘅內襯啦，同埋呢一面嘅呔面嘅。咁然後呢一啲結構做好咗之後，會嚟到呢度脫模，佢就會出嚟對應嘅輪胎啦。根據你唔同嘅配方、唔同嘅花紋，佢就會出嚟，可能係一套冬季呔啦，兩套冬季呔啦，一套正常嘅我哋用嘅 UX7 啦，反正就係一套呔。其實用咩料一路砌完之後，佢就會出嚟咩料，幾正啊呢套。依家睇呢車就比較之上頭，好正。特別配咗呢一種呔，你有冇覺得架車本身可能睇手公路 feel， 但係一配咗呢種呔之後咧，惡好多係咪？而且呢一個啊，講你哋聽啊，呢一壇嘢唔係自己黐上去嘅，因為咧其實馬牌佢哋專門有一套叫彩色呔，你睇我型格上面嗰個咧，我再強調多一次啊，呢個嘢原廠就有嘅，可以做到啊。咁啊當然呢一套係黐嘅，但係佢哋有彩色呔嘅，而且呢一個字都幾襟嘅，所以都係有啲情緒價值啊。當然套呔如果可以有其他顏色嘅話，會更加之正咯。即係牧馬人而家咁嘅樣裝一套咁嘅呔，再嚟翻一套型仔啲嘅拎，哇！成件事完全唔同啊！即係買車嗰陣記得拎先行，呔其次啊！佢呢埲牆都係好多好得意嗰啲海報上面嘅嘢，你睇下呢埲海報，我中意呢種復古嘅海報，因為佢確實幾好睇。呢度你又可以睇到，你買過未啊？馬牌仲有皮帶嘅喎。馬牌其實幾多嘢，即係除咗橡膠做輪胎之外，佢仲會做皮帶啲嘢。你記住啊，馬牌唔係叫馬牌啊，馬牌叫做咩？叫德國馬牌啊，德國喺前面，所以啲老式嘅德國海報，再加埋呢一種舊式嘅德國車咧，幾有 feel。呢度拉花幾正。好啦，今日又教咗你好多啲冇乜用嘅常識啦，你又學到嘢啦，係咪？袋錢落你袋，你應該做咩啊？記得1鍵3連點翻個讚啊！